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我係中山化育人 Ada。咁今日咧，阿肥姐就唔得閒啦。咁我哋咧嚟探訪一個中山好熱門嘅第4代住宅。咁係位於我哋中山嘅東區嘅。咁今日點解多咗個靚仔嘅陌生嘅面孔咧？就係咧，因為呢個項目有好多好內涵嘅設計，我覺得係值得同大家一去分享嘅。所以咧，特別邀請咗發展商呢邊咧，阿子業同我哋大家去做一個詳細嘅介紹。係啦，咁嗱，今日咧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項目嘅正門口啦。咁先睇翻下個地理位置先。我哋門口呢一條咁繁忙嘅道路咧，就係我哋中山市中心嘅喜灣道。咁講喜灣道呢個名，可能大家唔熟悉。但係如果講嚟中山搭車嘅話，永東巴士站盛景上風呢個站應該好多觀眾朋友都知道嘅。咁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，就其實係盛景上風嘅永東車站往前行多大概1公里嘅位置嘅啫。咁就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所以換言之，我亦都帶出咗香港朋友可以嚟呢個項目嘅時候可以點樣嚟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由阿子業幫我哋介紹下個項目嘅情況啊。首先，我哋而家見到石盤上面嘅一個羅漢松嘅話咧，都係我哋保利嘅設計團隊花費咗2個月嘅時間嘅話咧，走遍咗呢個江南以南一個城市，特別去揾一個羅漢松嚟嘅，好有氣勢喎。係啦，單呢個羅漢松嘅話咧，我哋造價都去到過百萬噶啦。係。首先大家而家睇到嘅話咧，呢個就係我哋保利朗悅嘅一個人行大門噶啦。係。未來都係我哋個主入口。係。咁咧我哋而家大門咧係5.5米高嘅，然後寬有34米，然後響大門兩邊咧，我哋會打造咗呢個保利悅字氣獨有一個焦圖。係啦，龍嘅第9子。係。我哋俗話講得好，摸摸焦圖頭，得風萬戶侯；摸摸焦圖尾，順風又順水。咁包括我哋大門咧，主要打造都係雙重檐。雙重檐係啦，官帽咁。係啦，咁而且雙重檐嘅話咧，佢採用咗呢個太和殿啊、孔廟嘅呢種設計嘅。係。咁佢個進深咧係大於呢個面寬嘅。睇起身咧特別嘅大氣。係。咁從我哋大門呢邊入嚟嘅話咧，首先會經過呢個狀元橋啦。咁我哋好有儀式感啊！係啊，業主行過嘅話咧，預祝願呢個業主平步青雲。係。咁包括而家響我哋狀元橋咧兩邊嘅話咧，我哋響呢個印度進口嘅一個安加拉希石打造成一個龍鱗紋，寓意嘅話咧財源滾滾啦。哦，龍鱗咁樣。係啦。咁包括咧橋上嘅話咧，我個頂咧係打造成一個人字形嘅。係啦，寓意咧人丁興旺。人丁興旺。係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咧，主要係打造呢個1園3堂嘅歸家禮儀。係。啱啱咧係我哋嘅門堂、廳堂，而家入到我哋嘅宣堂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宣堂嘅話咧，到時我哋都會融合咗呢個中山市一個市花啦、菊花啦，係啦，寓意嘅話咧係祈福消災嘅。咁我哋而家再入去睇睇我呢個小區一個精華。好，小區最精華嘅呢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個山水隱園啦。係，我哋而家見到嘅話咧，係我哋小區一個山水隱園嚟嘅。我哋打造咧係我哋宋式嘅一個蘇州園林啦。蘇州園林係啦，咁而且我哋保利嘅話咧係所見即所得，展示就係我哋個家父啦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嘅話咧，就相當於我哋小區嘅負一樓，但係我哋小區嘅負一樓咧係同出邊嘅一個路面咧係持平嘅，即係同市政道路係齊平嘅。係啦，而且咧我哋小區咧整體係做咗個5米嘅抬高嘅。點解我哋要做個5米抬高咧？首先第一點，私密性比較強。第二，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係封閉式管理嘅。係啦，咁咧對於業主一個隱私度啊、私密度嘅話咧，我哋保利係非常之關注嘅。即係所個成個園林係其實係相當於個空中園林嘅一個感覺。包括咧，我哋負一樓咧，除咗做車庫之外咧，我哋仲打造咗呢個山水隱園啦，同埋我哋個下沉式會所嘅。聽講條橋都好有來頭㗎喎。係啊，呢條橋咧叫笑飛虹。我哋採用嘅話咧係一個南宋一個詩人。係啦，咁彩虹橋咧注意住，到時太陽照落嚟下午嗰時咧，個橋就會印響個水面上嘅，就好似個彩虹咁噶啦。咁包括我哋呢個朗悅亭嘅話咧，都係保利花重金響收藏家手中去收購翻嚟。我哋而家個會所嘅話咧，已經係起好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可以入去參觀下我哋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啦。好。咁到時我哋會所嘅話咧，打造會有健身房、瑜伽室，仲有一個室內嘅恒溫游泳池。係。咁以後嘅話咧，都有個會客廳嘅。但係聽講好似話個泳池馬上就要開通，即係使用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泳池已經起好咗噶啦。我哋而家可以行入去參觀下。OK， 哇，聽住呢個水聲咧，好舒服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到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一個會所啦。咁會所嘅話可以見到嘅，我哋一個健身房係已經係全部起好噶啦，健身器材都擺咗噶啦，包括咧入邊就係一個瑜伽室。係，話望住呢個蘇州園林景，跟住可以喺入邊健身，個心情都會放鬆啲。係。
咁而且再入嚟嘅話咧，就我哋有個室內嘅恆溫游泳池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游泳池嘅話咧，會配有男女一個更衣室，同埋一個乾蒸室都有配埋㗎啦。哦，乾濕蒸都有。係。哦，呢個池可以喎。咁我哋呢個泳池嘅話咧，係1.1米到1.5米深嘅，到時1.1到1.5米。小朋友到大人都可以。哇！你睇下換個視角，如果你游緊水喺岸上坐一坐，稍微休息下，望住外邊嘅遠景，真係冇死角嘅靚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我哋右手邊嘅話咧，未來就係我哋個試驗廳嚟嘅。哇！但係咧會所喺嗰個泳池出嚟去到試驗廳中間呢度咧，仲有一個一方園林嘅感覺咧，又哇真係好舒服。你睇呢個位置其實都好正，晚黑應該好出片。係啊。咁呢度就係試驗廳，係咁即係到時就係、譬如業主有朋友嚟屋企入伙啦，或者生日 party 啦等等，呢啲就唔一定屋企招呼，可以約落嚟呢度。係啊，或者平時有時有傾下生意啊，或者有啲公司伙伴過嚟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喺呢邊嘅。即係商務接待都得。佢已經有埋啲廚房用品，即係等於我租即係借個場用呢度。咁裏邊係咩嚟㗎？裏邊係廚房，有冰箱啊、廚具啊。OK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我哋項目嘅呢個區域圖啦。咁首先保利朗月嘅話咧，就係我哋而家樓盤所在嘅位置啦。我哋樓盤所在嘅咧，就係呢個喜灣島嘅邊上啦。咁其實我哋樓盤周邊嘅話咧，首先我哋項目所處位置係東區。東區嘅話咧，都係成個中山一個主城區嘅。而且佢所有嘅配套非常之成熟嘅，都係成個中山一個 CBD 嘅地段。咁我講下我哋項目10分鐘左右車程嘅一個配套啦。咁首先從我哋樓盤呢邊出發往南嘅話咧，開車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呢個城景上風噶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哋香港啲同胞啊，坐車翻嚟嘅話咧，會比較方便。係啦，咁除咗車站之外嘅話咧，我哋仲有醫院啦。醫療配套嘅話咧，距離我哋樓盤人民醫院嘅話咧，平時我哋開車過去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喺南博醫院都係10分鐘。係啊。咁包括周邊嘅話咧，仲有3大公園啦，分別嘅話咧有我哋武山公園、華僑公園，仲有一個紫馬嶺公園，係啦，就向呢個方向啦。周邊嘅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咁而且咧喜灣道咧佢可以接駁幾條快速路。嗱，咁喜灣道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快速接駁呢個興中道啦。咁平時嘅話咧，我哋開車8分鐘就可以到呢個萬象匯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地睇翻下自己個項目本身先。首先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，總共佔地係有62畝嘅，總共嘅話咧規劃咗12棟嘅住宅，714戶，係啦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，佢全部都係做 T2產品嘅。T2產品嘅話咧，相當於我哋係做一字樓，全部做北朝南嘅，兩梯兩戶。咁其中咧，我哋其實就係專梯專戶，係啦，專梯專戶啦。你相當於電梯出嚟嘅話咧，我就會有個獨立嘅電梯廳可以自己去用嘅。咁我哋小區外圍嘅話咧，到時都有啲商業配套嘅。平時咧，我哋啲日常用品啊、生活所需嘅話咧，我哋落樓就可以享受得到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目前賣緊嘅一個戶型咧，同樓棟嘅話咧，分別有9棟。9棟嘅話咧，佢係119方嘅。即係最細嘅積啦。最細嘅積㗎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係朝南戶型嚟嘅，而且做咗4房2衛。我哋呢邊嘅實用率咧，去到130%嘅。130。係。即係冇分攤之餘，仲多咗。係，相當於你買119方嘅話咧，你實用可以有150個方左右嘅。咁第二個產品咧就係10棟同2棟嘅話咧，我哋而家目前在售嘅139方嘅。係。139方咧，我哋實用都去到83%。係。買139用可以用到180。非常之實用啦。咁我哋最大嘅話咧，就係172方嘅1號樓啦。係。1號樓咧，佢實用有200幾方嘅喎，相當於大平層嚟㗎啦。大平層，明白。咁即係成個項目咧，12棟入邊，佢嘅貨量嘅配比咧係比較勻稱嘅喎。係啊。首先咧，我哋其中7棟、8棟、9棟呢3棟嘅話咧係119方嘅。係。咁然後我哋1棟、11棟，仲有呢邊就有一個12棟，就係172嘅。咁剩翻嘅6棟嘅話咧，就139方啦。明白，即係最多貨嘅係139方。係啦，亦都所以比較符合喺呢一個片區一啲改善型比較高端嘅客戶。係，冇錯。嗱，OK 啦，項目嘅一個會所實景啦，同埋一個樓盤嘅大致情況咧，我哋睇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去睇埋個戶型到底有幾咁出彩，第4代嘅奧妙其實實用率高喺邊度？好啦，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咧，先嚟睇最熱門嘅，因為最多貨量嗰個戶型。咁呢個係139個平方，可以做到4房3衛，即係2個套間嘅。嗱，首先我哋而家入嚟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地氈嘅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係模擬我哋電梯嘅位置嘅。係。以後咧，我哋係啦，
我哋從 lift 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個獨立嘅電梯廳可以自己去用嘅。個電梯廳真係有咁大㗎？大概10個方左右，差唔多咁大㗎啦。哦。咁而且咧，到時我哋電梯廳交付嗰時咧，我哋呢邊咧係有個1米左右嘅牆嘅。點解會做個牆咧？因為啱好可以擺鞋櫃啊嘛，太陽唔會直曬啦。咁我哋喺牆身上面咧就係一個玻璃嚟㗎啦。咁我哋玻璃平時可以打開窗嘅，所以成個電梯廳咧就非常之。即係呢個位係通風嘅，通透嘅。通透嘅。咁包括我哋交付嘅門咧，全部都係嗰種子母門嚟嘅。水波紋嚟嘅喎，聽講。我哋嘅表面係水波紋嘅子母門。OK。哇！咁你入嚟個廳好大氣喎，呢個139方個廳幾闊啊？5.1米。5.1米。係139方，我哋做到5.1米嘅廳。嗱，好多香港朋友咧，成日都話：喂，其實我屋企唔使住咁多人嘅，個廳咧我可以再大啲嘅。咁啊，好多時咧，我哋推薦其他樓盤咧，佢哋都會話：我需要將客廳背後嗰間房揼咗佢，就為咗攞大個廳。呢個咧唔使改都夠啦。係啦。非常之舒服。咁佢分咗左右兩邊。嗱，我哋而家入嚟嘅呢個房間嘅話咧，我哋一般叫長輩房，都係個套間嚟嘅。我哋可以稍微睇睇。咁而且保利佢個膠標咧係非常之高嘅。我哋呢個朗月。首先我哋所有交付嘅玻璃窗嘅話咧，全屋都係雙層中空鋁衣玻璃嚟嘅。係。佢擁有非常之好嘅一個隔熱。即係你哋嘅材料已經好與時俱進啦。係啦。咁包括我哋交付嗰時咧，都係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。中央空調唔係風管機嚇。中央空調，而且全部都可以獨立控制嘅喎。我唔係話一開就全件開，我可以獨立控制話，我只開客廳或者只開房間呢個部分都可以㗎啦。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入嚟咧，可以呢邊睇下我哋呢個廚房。係。我哋而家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，但係實際上咧，我哋廚房交付式一半開放式，點半開放式咧？我哋可以睇下上面。有軌道。做咗個隱藏式嘅軌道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哋炒餸嗰時咧，就可以將呢邊會有推拉門嘅。係推拉門。就好似呢度嘅推拉門咁，只不過嗰邊係半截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即係將佢拉翻出嚟。拉呢邊。拉翻出嚟就可以關翻密實佢啦。係啦，平時炒餸嗰時可以關。係。咁包括咧，我哋廚房交標嗰時咧，你而家見到嘅呢啲金絲面板啊、抽煙機啊、爐灶啊、蒸烤一體機啊，包括呢個洗碗機咧，我哋廚房係4件套交付嘅。非常之好。咁包括保利咧，對於細節方面嘅話咧，好似我哋呢啲推拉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好㗎。哦，即係嗰個倒台嘅轉角都用埋啦。係啦，所以嘅收納空間咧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我而家見到呢啲嘅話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非常之好。跟住個窗都係咁㗎。係啦，冇錯。哦，你嗱，好少項目咧，廚房個窗係咁樣開嘅。係咪啊？因為嗱呢種咧就係就算落雨啊或者咩啊，你都可以長年打開住。係冇錯，啲雨就唔會撇入嚟啦。咁包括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咧？我哋廚房上面嘅燈咧非常之方正嘅。我哋呢種燈光落下面嘅話咧，我哋冇咩陰影嘅。唔似好多廚房佢交付時咧得個圓燈，佢個燈光係唔均勻嘅。但係我哋就唔會有呢種情況啦。OK。咁包括廚房交付嗰時咧，我哋就有一個浴霸。浴霸。係啊，冷風同熱風。相當於我哋冬天炒餸嘅話咧，廚房咧可以熱風，開暖風。係夏天嘅話咧，可以開南風，非常之人性化。略略睇咗下咧，個廳咧個天花第時交樓都係咁樣嘅。係，只不過到時咧少咗個黑色嘅線條燈嘅啫。哦，即係中嗰2條黑色嘅打橫嘅線條燈冇。其他嘅天花吊頂呢啲全部都係做好噶啦。OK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就睇過我哋長輩房啦。我哋呢邊一個套房。一個套房。我哋而家呢邊再過嚟嘅話咧，會有個書房、兒童房。係。咁再入嚟嘅話咧，就我哋主人房啦。係。我哋。所以其實所有房間都係向南嘅，係北面嘅都係啲功能室，係啦，冇錯。我哋5開間朝南嘅，咁包括咧我哋浴缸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喎。主人房家裏有浴缸嘅，係啊，而且我哋馬桶用嘅都全部都係智能馬桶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真係好舒服，40個平方，你睇下呢個通透感，呢啲窗都係交標，係啦，冇錯。嗱，主人房自帶南北對流效果啊！呢個主人房咧，我哋將衣帽間、辦公嘅，平時咧我哋啱收工翻嚟仲未沖涼之前咧，就有個休息室啦，休息個空間咧都設計埋㗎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主人房好闊落啊。係啊，呢個主人房非常之大，有40個方嘅。咁而且呢個主人房嘅話咧，自帶南北對流。係139方做4房3衛，而且5.1米嘅客廳開間，而且5開間朝南嘅呢種嘅話咧，目前而家響市區嚟講嘅話非常之少。冇錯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坐咗唔想走，咁仲有我哋最後去睇嗰個亮點啦，就係我哋嘅陽台。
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下我哋4代住宅獨有一個空中露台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可以。咁呢度本身係標準陽台嚟嘅，係即係交樓嘅時候咧，因為而家樣板房指示其實封咗窗嘅，正常陽台封咗窗，插咗個陽台趟門係咪？係。OK， 好。好，我哋可以而家呢邊出下嚟。嗱，首先我哋而家出嚟嘅話咧，係我哋4代住宅獨有一個空中露台啦。係。我哋呢個空中花園嘅話咧，佢6米挑高嘅。係。咁平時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麻雀房啊，或者做一個寵物空間都係非常之可以嘅。哇！呢個空間好闊啊！係有10個方左右，而且咧到時我哋交付時全部都係玻璃欄杆嚟㗎啦。哦，即係嗱，因為咧先同觀眾朋友強調下，因為而家樣板房係2地板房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地下望出去係園林。實際交樓嘅時候咧，依家見到啲竹排山咧係一個正常嘅陽台圍欄嚟嘅。係啦，但係呢個位置係6米挑高，係有別於入邊個正常陽台嘅。係。好舒服。但係佢係基樓錯層定係點咧？咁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呢個戶型咧，係我哋單數層嘅。我哋單數咧就係基數層咧，就係響呢個書房出嚟嘅。如果係偶數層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啱啱第一個睇嘅嗰個長者套房對出。係啦。左右錯開。咁就真係好舒服。咁我嘅睇完啦，其實咧而家呢個139方嘅話咧，佢嘅單價總價去到幾多度？139方嘅話咧，目前我哋而家個總價大概係280到290之間。280萬、290萬左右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仲有部分一啲低啲嘅樓層嘅話咧，會平啲嘅，270幾都會有嘅。咁如果按建築面積計折合單價幾錢啊？如果係按照翻呢個可實用面積嚟計嘅，使用面積，佢折合落嚟嘅單價咧，大概係15,000蚊左右嘅啫。哦，即係按使用面積，因為呢度咧139個平方咧，佢實用咧係去到差唔多167方噶嘛，係咪啊？180。哦，係sorry，我仲記少咗，係實用面積180個平方，所以如果按照實際可使用嘅面積咧，其實咧就15,000蚊一平方左右。係啦，咁就已經係有一個非常之高標準嘅交樓標準啦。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嗱，咁睇完139方咧，如果觀眾朋友覺得喂，我唔使要咁大嘅，但係咧你中意住啲市中心位置咧，佢呢度仲有個119，咁我哋轉頭而家過去睇埋佢啊。嗱，咁我哋換一個板房俾大家睇下嚇，而家呢個咧119方嘅展示板房嚟嘅。係啦，我哋119咧，其實同139一樣嘅，都係從電梯廳呢邊出嚟嘅話咧，都有一個獨立一個電梯廳可以自己去用嘅。119方都可以做到專梯專戶喺東區咧，可以話除咗保利自己嘅項目，亦都冇第二個項目啦。係啦，咁而且119方嘅話咧，佢個交付一樣都係字母門嚟嘅，好似我哋嘅一個表面嘅話咧，全部都用呢種水波紋嘅。係。好，我哋呢邊119入嚟嘅話咧，首先119做4房2衛之外，我哋嘅客廳開間都係做到4.5米嘅一個客廳開間。咁其實就係話，對於139嘅差別就在於佢少咗個套房。係啦，而且咧119方咧，佢個陽台有7.6米嘅，7.6米嘅一個陽台，佢陽台咧可以從客廳呢邊連通到房間呢邊嘅書房嗰度啦，非常之正，非常之舒服。咁查實其實咧入嚟咧，本身佢就係一個飛機戶型嘅設計啦，係嘛？左右兩邊都有房間。係。咁我哋呢一邊咧139方係個套房。係啦。咁佢呢度就唔係套房。所以即係差別就喺呢度啦。係啦。咁就睇翻你哋嘅需求啦。你話我唔使咁多廁所嘅，其實我哋都係住2-3口人，2個洗手間夠用啦。其實119都唔錯嘅。係。咁而且咧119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呢個見到嘅呢個露台送嘅同139一樣噶啦。呢個露台就係我哋嗰個雙數層嘅露台嚟噶啦。我哋行出嚟呢邊可以睇睇，即係呢個位置又係6米挑高嘅。係6米挑高嘅。咁到時咧交付嘅話咧，我哋呢邊都係一個玻璃欄杆嚟噶啦。係，明白。即係等於呢度就有個護欄，跟住呢度就6米高。係6米挑高。跟住呢度又可以連通翻入，可以入翻去陽台呢邊客廳嗰度，可以同陽台連通嘅。所以其實咧，嗱呢個位置咧就係交樓嘅時候都係有個趟門嘅。交樓嘅時候咧，陽台係冇封窗嘅。咁亦都話俾大家聽，有需要拓大個廳咧，你都封埋窗佢都得，因為仲有兩邊嘅露台、陽台位可以用。係啦。咁然後咧119方咧，佢同139方有一點點唔一樣，就係佢個單數層送嘅露台咧，去咗北面呢度啦，廚房出嚟啦。OK。好，我哋可以出嚟睇睇。咁咧119方咧，佢嘅單數層佢送嘅就係呢個露台啦。係，而且呢個露台咧係全贈送個空間嚟嘅，全贈送。係啦，咁所以先可以做到實用率咁高。係，而且咧呢個119方咧，如果佢打開呢對門嘅話咧，可以同陽台嗰邊做南北對流嘅喎。非常之通透啦，同埋舒服啦。好唔錯，咁嗰個廚房位望出嚟都好開闊咯。嗱，你睇下啦，119方咧，而家咧係張長條台型咧，仲係6人座噶，即係好少116方可以擺到咁大張飯台。冇錯，
咁我哋而家咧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書房啦。咁我哋書房咧，我哋一樣可以到時可以打通佢嘅。如果你覺得3個房間夠啦，4個房間比較多想要個大嘅客廳，即係可以參照而家樣板房咁樣啦，將佢變成一個半開放式嘅功能室。係啦。咁廚房我哋唔使講啦，其實同139係一樣嘅嗬。係冇錯，一樣嘅。OK， 嗱，咁再過嚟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分咗兩邊啦。呢個係工位。喂，我其實有個細節我欣賞嘅喎，你哋咧係冇嗰個係啦，無極叉。係啦，無級叉咁樣咧就唔會話踢腳啊。同埋咧呢個門咧，我覺得又舒服喎，即係有好多時啲發展商交樓咧好窄噶嘛，即係對開嘅時候咧，大隻啲嘅男士咧可能就係要縮住先可以出入，容易撞親嘅。但係你哋已經整好咗。所以咧保利咧，其實佢對於呢個細節嘅空間嚟講咧，把控得非常之好。咁呢一間房就係兒童房。係啦，119房咧最細嘅呢個房間咧都有大概11個方左右嘅。最細間房都有11個平方。劃重點啊！我哋呢個主人房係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冇浴缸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冇浴缸。頭先我哋139交樓係有浴缸嘅。仲有一點咧，唔知你有冇留意同埋發現咧？其實我哋呢邊嘅所有房間咧，其實都有做衣櫃嘅，因為而家好多開發商咧，佢哋樣板房唔做衣櫃。係啦，佢唔做衣櫃咧，顯得房間會大好多。但係咧，我哋呢邊咧全部都有做衣櫃，包括即係話俾你哋聽咧，唔需要刻意去掩飾自己個空間唔夠，因為好舊而且咧119嘅話咧，可以見下佢個窗嘅話咧，都好大嘅落地窗嚟嘅，通風同埋採光非常之好。同埋我幾中意咧，你哋房間係唔怕有一個飄台喺度喎。係，我哋全部都係打晒㗎啦。所以就反而即係我自己嘅空間好用咗。係，冇錯。其實交樓時有嘅係嘛？交樓時都係冇嘅。唔係，我話本身部件係有嘅，係咪？部件係有嘅。係咯，嗱，因為呢啲地下都有展示，其實佢係有飄窗嘅，所以嗰個位係有贈送嘅。只不過你交樓嘅時候，發展商幫你處理咗啦，令到你個空間闊咗。係，冇錯。嗱，咁其實咧項目咧，可以展示嘅戶型我哋都睇咗啦。咁仲有個172嘅大平層單位咧，而家個樣板房暫時就係不能夠去展示住先嘅，因為仲喺度調試執緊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有需要揾大單位咧，可以私信翻我哋。又或者到時可以展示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第一時間嚟更新啦。咁我想問下，其實而家119方係賣緊咩價咧？而家119方咧，佢可實用嘅呢個面積單價嚟講嘅話，大概就係14,000、15,000左右㗎啦。即係仲會比139方平翻1000蚊左右，有一個平方。冇錯。OK。咁嗱，我想問下啦，成個項目嘅都係新起㗎嘛？咁觀眾朋友一定係擔心啊，幾時交付啦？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交付時間係27年嘅4月份。27年嘅4月份，即係 total 2年到。嗱，咁其實咧，首先呢度因為係保利啦、央企啦，咁雖然係賣緊期樓，咁但係大家咧都可以有一個信心嘅保障嘅，而且喺東區嚟講咧，咁成熟嘅區域咧，確實你都揾唔到地塊㗎啦。係啦，即係除非你話再過少少嘅，即係企灣道嘅盡頭嘅一啲奇光新城嘅片區啦，咁嗰啲位置咧就係另一種嘅選擇方式啦。咁但係如果觀眾朋友話我本身就已經係諗住準備退休啦，或者係已經退休啦，我要現時嘅享受嘅話，咁要成熟咧，就呢啲位置就非常之合適嘅。係啦。咁就其實我想問下，依家啲好似都幾多香港觀眾朋友自己都會嚟揀呢個項目嘅喎。係啊，有好多咧就都會喺網上有睇到啦，有了解過啦，咁都會過嚟睇啦，咁睇完嘅話咧都非常之中意呢度嘅，因為包括咧我哋呢個項目咧，首先第一我哋嘅園林啦做得非常之舒服啦，非常之好睇啦。呢種蘇州園林嘅話咧，目前而家響中山嘅市面上嚟講，呢度係第一個嘅。確實係好精緻。嗱，咁其實咧再講翻一個項目，可能觀眾朋友有了解過嘅，就係我哋亦都有介紹過附近，其實有一個香港朋友好認同嘅盤。但係咧，無奈咧就一直都係賣緊毛坯嘅。咁如果有好多朋友就會覺得，我唔想自己裝修啊，我都想揾一啲格局實用率更高啦，跟住我又唔使煩，又唔使裝修，跟住配套又好方便咧。其實呢個項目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咁而價錢上邊咧，其實毛坯同埋大裝修嘅價格係差唔得太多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觀眾朋友見到我哋條片相片啦，有興趣咧可以私信翻我哋啦，去留言去了解翻情況，亦都可以加我哋嘅微信約我哋實地睇樓。咁 Ada 咧一貫嘅作風咧，亦都係會帶大家先去車遊周邊嘅一啲配套，等你睇得到現場嘅環境。嗱，仲可以提到一樣嘢咧，好多香港觀眾朋友翻嚟大陸生活咧，都會揾啲商圈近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，除咗商圈近之外咧，仲有一啲你翻開嚟生活，你會覺得喂好接地氣嘅，就係非常之豐富嘅街區，係我哋本地人都會去揾嘢食嘅地方。咁喺呢度咧就行路出去就有㗎啦。咁園林綠化嗰方面就唔使講啦。
步行出去咧，周邊嘅環境都係好舒適嘅。同埋我哋之前條片介紹過嘅。好多香港朋友會翻嚟，譬如呢度買花啦，或者買一啲湯料啦，等等啦，我哋都介紹過沙江去呢個寶藏嘅地方咧，都係呢度其實行路行得到嘅喎。你當散住步咁行過去1公里以內嘅事情咋嚇。嗱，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多啲留言啦，聯繫翻我哋嘅。咁亦都歡迎大家咧去多多支持我哋中山快活人呢個頻道，同埋多多點關注啦，咁有新嘅片相咧，會第一時間推送得到俾大家，方便大家了解及時嘅資訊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先到呢度咧，有興趣就私下揾我哋啦嚇，拜拜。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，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，仲有樓盤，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。